你曾經講過，將來嘅人需要擔心錢或者工作，因為 AI 同機械人會搞掂晒其他嘅。你講未來人哋唔使做嘅係咩意思？假設而家人工智能同機械人發展嘅趨勢繼續落去，好大機會 AI 同機械人可以做到人類想佢哋做咗任何嘢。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情況，所以我哋希望唔會啦。唔止咁簡單，AI 同埋機械人仲可以提供俾我哋提供所有人類可能想要嘅貨品同埋服務。咁即係話佢你就唔使做嘢。咁你有冇得閒時會做啲咩？我諗大家可以用自己低閒時做咩都得。做嘢會變成自願。我意思係我想分開嚟講，我想分清楚我希望發生嘅事同我預測會發生嘅事，因為好多人會搞亂佢。佢哋以為我預測會發生嘅事就係我想發生嘅事，其實我預測會發生嘅事同我想發生嘅事唔一樣。如果我可以嘅話，我一定會想放慢 AI 同機械人嘅發展，但係我做唔到。睇起上嚟呢一切都好，唔理我喜唔鍾意，佢都喺度以非常快嘅速度發展。人工智能係咪俾你夜不能寐？以前係咁樣，目前我仲唔清楚。我唔會話而家冇乜特別令我夜不能寐嘅事情。只不過，但係如果你話點解我會從噩夢中驚醒？人工智能係嘅。事實上，我做過好多關於人工智能嘅噩夢。我做過關於人工智能嘅噩夢，連續好多日都係咁。我可以點做啫？